Larry 而家變咗一個攝影愛好者嘅景點。10年一屆，即係今年已經係300幾年咯。哦，Larry 有個，Larry企起身，俾媽咪影一張相先。哇，村姑啊你！你而家成個仆人咁啊你！Larry 有冇企起身啊？呢個八仙賀壽，呢度又係會喐嘅啲公仔，好得意啊！呢個又係會喐㗎。你行嗰度啦，我哋行呢邊啦。依家可以喺由美孚去到烏溪沙、屯門啊！哇！之後咧，我哋啲 lift 呢度嗰啲 lift 咧係真係啱啱好夠我哋2個人啦。同埋一架 BB 車。哇，咁叻！咁高啊？嚇？撳到 lift 啊？好啦，夠啦。哇，得意啊！同 Larry 一齊蹦。Oh shit！ 好誇張啊！錦田鄉舊照片展示區啊！哇！呢個就係個搭棚嗰度啊！哇！搭咗2個月啊！呢度佢哋話 ，This is awesome！ 10年一屆，即係今年已經係300幾年咯。佢要嚟，佢自己要嚟啦，唔使人嗌嘅。我影個時間，有你個機啊！我嚟影你啊！係啊，影住先。哇！呢度仲有其他嘢行。朝頭早嚟就睇得出所有嘢啦，夜晚如果個燈飾就靚啲啦。你話10點半嚟到買嘢，快啲啊！快啲入去先啊！見唔見到我條哇！呢度〜
有好多塊板10年一屆，寫住錦田鄉10年一屆，好靚啊！哦，原來上面嗰啲公仔識喐㗎。呢個係嗰啲茶餐廳好似。有得買。咩啊？咩啊？你食過？我第一次㗎。但係實咗佢。阿女見到你。但係我問佢幾多錢？我睇到。好啊！呢個睇落好，係啊係啊係。Hello，歡迎歡迎。真係好香喎。係啊。呢個大樹龍咁樣噶嘛，大佬。咁啊，呢個係呢個係。哦，呢個有啊嘛，呢個企起身，你媽咪影張相先。哇，村姑啊你！你而家成個僕人咁啊！你有冇企起身啊？阿村姑，依家又唔係村姑咯喎。而家我哋係仲有一個黐線。佢呢個淨係會喐嗰啲公仔，得意喎。嗰度寫住啊清咁嘅，嗰度大會寫住嗰個清純做嘅，係啊係啊。呢個八仙賀壽，呢度又係會喐嘅啲公仔，好得意啊！佢又係會喐㗎。入去先啊！你行嗰度啦，我哋行呢邊啦。準備舞龍啦，跟住佢行過去，行過去阻住人。第一個舞龍，佢又喺度玩石仔。
冇條豬嗰個勁細粒喎，個僆仔，有個僆仔揸個豬嚟，哇得意啊！呢個係唔同嘅圍村嚟㗎。做咩喺度？小朋友。哇，好靚啊啲色！哇！一字排開好靚啊！我一字排開好靚啊！邊有嘅？超級混亂啊！完全都唔知，因為佢係分到好多條圍村咧，之後咧佢出嚟會舞龍舞獅，所以咧你要睇完左手邊咧，之後你睇右手邊會有啲舞獅出嚟喎，因為咧佢係會出嚟咧趕人咧，叫你行埋喺二邊，你又驚自己整到自己喎。哇！呢個淨係雜技咁喎，呢個。Larry 第一次睇舞獅咁勁啊嘛，係咪啊？舞龍啊！舞龍耶！拜拜，拜拜。嚟啦！睇住！而家係勁熱啊！而家又係一定有80度啊！而家哇！而家我而家休息緊佢哋。我哋已經攰到咧，要坐喺度休息啊！啲老人家唔企得耐。而家咧，佢哋又係行翻去嗰邊啦。而家影唔切，佢啱啱放咗啲花炮，影唔切。
啲小朋友呢啲。一型長白長擺10。唔係咯，我哋拜神。係咯，邊間呢啲又叫做咩？紙紮喎，怡紅院喎呢個，啲紙紮呢啲，咪18層地獄嘅啦，呢個18層地獄嗰啲，哎呀，都識轉喎，腰斬。落油鑊、角脷、鋸解，哎呀！呢啲話俾你聽啊！Larry 而家變咗一個景點。Larry 而家變咗一個攝影愛好者嘅景點。